IG 嘅朋友仔咧，咁啊有揾啦，即係我唔知道，即係我啲 follower 會唔會睇下我限動啦？因為我成日基本上都會每一日 po 下我自己啲復盤啊、進度啊，或者講下啲關鍵價位啊，或者做下啲預判啊，咁我都即係唔怕俾人話，唔怕會估錯，咁都會排喺個限動度嘅。如果有睇開咧，就見到我尋晚凌晨嘅時候咧已經講咗，我係會落咗3張單，係0.0幾 lot 咁樣就 set 咗個止賺嘅。咁啊 set 喺邊啊？就 set 喺4498。咁你都見到我個圖點解咧？set 喺4498同埋4502咧，就全靠咧係我嘅畫線科，即係我嘅畫線方法令到我知道嘅啫，係啦。咁結果真係啦，到咗之後咧掟翻落嚟啦。如果有人係都信下我啊，或者可能即係都我唔係慫恿人哋入任何嘢啊。如果你買咗0.01隻，就咁一張單咋，係啦。咁你都有得執嘅，其實係啦，都會賺到錢嘅，真心嘅。呢啲機會唔好錯過咯。我做咗一個咁樣嘅分析嘅時候，你哋都可以自己可以有一個你獨立思考下，睇下你自己嗰啲技術分析加埋。咁你覺得搏得過喎，咁你咪落0.01咯。咁你都唔會話蝕張噶嘛。咁但係呢個係超級關鍵價。點解我會畫得出嚟咧？就係因為我嘅畫線咧，你會見到我嘅呢啲趨勢線咧係聚埋一齊、交疊埋一齊、打一個交叉，我先見到嘅，係嘛？見唔見啊？咁我就即刻喺度畫咗個水平線，咁樣加號，跟住就水平線，咁我就揾得到啦。我如果唔係畫線，我揾唔到嘅，係啦，唔係啲系統，因為系統咧，即係你話指標類嘅嘢咧，係即時嘅反應，佢唔會預計俾你睇嘅。預計話喂，佢下個禮拜會到邊個高位喎？佢唔會嘅，其實係啦，佢只不過係即刻計翻當刻嘅畫線咧先係。